Hello，大家好，我係阿 Ken。咁今日同大家又講下關於水嘅問題。咁點解仲講水嘅問題呢？嗱，講都奇怪。我對上2日咧就換咗支filter，而呢支 filter 咧竟然可以用1個月咁耐。點解今次嗰支濾芯可以用成1個月先至換呢？咁我拆咗支濾芯出嚟咧，係有少少塞，但係都比之前咧乾淨好多。咁不如帶大家去睇睇個中嘅原因啦。早輪咧就呢成條1014都重新鋪過啲水管嘅。咁好似呢啲位啦，咁佢換咗嘅。前邊嗰度咧就係一路，大家見到啊，地面嗰度鋪嗰度咧就係佢凸起嗰條舊管就換嗰啲新水管嘅。咁對面都係嘅。其實佢唔係淨係呢邊啊，兩邊嘅水管都換過晒。好似呢度咁樣啦，換過晒嘅。嗱，呢條公路咧就好長嘅，咁而家呢度咧就只不過幾公里嘅啫。嗱，好似呢度咁咧，佢重新拉過啲管咧，就分支俾啲用戶。咁呢條係全新嘅水管。嗱，佢哋分咗出嚟咧，就喺個水錶嗰度。另外分咗出嚟咧，就喺啲水錶嗰度。對面嗰度亦都係換咗嘅。嗱，好似呢度咧，佢鋪到呢度咧，就另外裝一條水管咧，就入翻呢度。嗱，呢度咧就喺嗰條主要嘅公路啦，1014就鋪到入嚟呢度啦，大家見到啦，咁一路鋪嘅，咁鋪到呢一間 resource 嗰度嘅。嗱，呢度佢有分支啲水又去翻嗰啲住宅區嗰度。咁另外呢一度咧，因為呢度啲水實在太污糟，咁我相信亦都有人投訴呢間 resource 嘅主要供水，即係自來水入到呢個 resource 裏邊咧，佢哋個水系統。咁由嗰度入嚟咧，佢哋就應該增壓上翻呢個上邊嘅水塔。咁另外由呢間resource 嘅門口咧，水務署就延伸翻條喉咧，入翻去入邊啲住宅區。去到呢度咧，每到一個位置咧，就會加個 U 型嘅接位，等啲水咧就唔會有真空。嗱，你睇下水務署駁水啦，都係流，係啊，滴下滴下咁樣。
咁坊間嗰啲手工就更加唔使諗。嗱，去到每一家用戶嘅門口咧，佢都重新幫佢接駁嘅。咁一路去都係啦。見到啦，其實呢條公路咧就好長嘅，長過彌敦道。嗱，而家就行咗過嚟對面嘅，咁啊大家都見到啦，水務署就重新鋪完管啦，亦都幫每家戶咧醫生佢哋嘅水標位，咁呢度都係直行啦。嗱，呢度都係啦，有啲水標啦。嗱，呢度又覺得好啲，冇漏。對面嗰度就漏啊。嗱，繼續行。嗱，對面嗰度接駁位都係漏嘅。呢度。角咧，亦都喺度黐一條河，咁啊引咗入去。嗱，呢兩條有個窿㗎啦，就係舊河嚟嘅，咁我已經廢咗佢呢度。大家睇啲喉管幾污糟，咁所以啲風塔咁污糟就咁幾污糟，所以入到屋咧，啲水一定污糟嘅。大家睇到片段嗰兩個窿咧，其實係一部分嚟嘅。咁我睇過呢個更換水管呢個路段。咁啊，大概有1.5公里左右啦。殺斷舊管嘅位置咧，有好幾處嘅。咁而個管壁裏邊咧，嗰個污糟情況咧，同呢個咧係差唔多嘅。咁我估計咧，就之前嗰啲水咧，水質係污糟。咁長年累月咧，就積咗喺嗰個管壁裏邊，所以大家睇到嗰個情況都幾恐怖啊！唔係咩問題，而係佢自來水本身嗰個品質係已經係好差，咁所以咧入到家家戶戶咧啲水質咧就好污糟。嗱，我之前拍過條片啦，咁泰國亦都喺泰國官方嗰度咧就 download 咗佢哋嘅水標準啦。咁如果睇完呢條片你就覺得咁嗱，文件有文件啦，咁實況咧就同文件咧根本就係兩回事嚟嘅。亦都係咁，我一直強調咧，
就建議大家咧喺入屋之前同埋飲用之前或者水缸之前咧就加個前置過濾器。咁跟住加格之後咧，就去到星盆底咧就有一組過濾器。咁我自己本身咧另外一個飲用水嘅水壺嘅，咁嗰度又都有另外一組嘅過濾器。咁其實我本身咧就有3組嘅過濾器，前置啦、星盆啦同埋飲用水咧都有過濾系統嘅。咁變咗飲水方面咧就有一定嘅保證啦。嗱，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住咁多。咁下次再會，多謝你哋嘅收睇，拜拜。